第19題啦。嗱，佢問下邊嗰4個答案咧，邊個係一定啱？咁我哋就即管推一推先啦，將啲角咁樣。嗱，可以做到啲咩咧？咁當然我哋就會加多2條線啦。嗱，平衡平衡，再加多1條線，好平衡嘅。咁全部都係平衡咧，就有一紮嘢可以用咯喎，即係包括嗰啲嘅corresponding angle 啦，溫一溫佢啦，corresponding angle 係相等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啲 alternate angle 係相等啦。咁同埋再加呢啲咁嘅 interior angle 咧，就係加埋180度。咁基本上你見到平衡線咧，就要馬上諗起呢3招，睇下佢用邊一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管推下佢咯喎。嗱，呢隻角咧就係360減 P 嚟嘅。咁所以根據呢個 alternate angle 咧，其實我哋就會知道咧，呢一邊其實都係360減 P。嗱，再繼續咯喎。咁呢邊我哋都會見到咧，係有一對 interior angle 喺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呢一隻其實就係180減 S 嚟嘅。咁我又抹底線180減 S。好啦，再繼續啦。咁而家我哋再推喎，嗱，我哋就再推埋呢一隻先。咁呢一隻就會係呢一個圈減翻，剩翻嗰2隻就會係綠色啦。咁所以咧，綠色呢一隻其實就係360減 R， 再減180減 S 括住佢，呢隻就係綠色嚟嘅。好啦，咁當然呢度可以再用多一次 alternate angle 嘅，就係將綠色嗰隻角咧再推上去啊。呢一隻綠色隻角就會等於呢一邊咧，佢都係一個叫做內錯角啦。咁所以亦都可以推上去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將3隻角推咗喺度咯。有一隻紅色嘅角，有一隻綠色嘅角，咁佢加埋應該係 Q 嚟噶嘛。咁所以我就可以咧列到一條式嘅，就將紅色嗰隻嗱360減 P 啦，再加綠色嗰隻咯，就係360就減 R 就再減180減 S 啦。嗱，應該就係 Q 嚟噶嘛，兩隻加埋應該就啱啱就係 Q 啦。咁佢就問緊以下4件事邊件事係啱，即係我要將啲 variable 咧擺埋一邊啫。好啦，咁我見到咧嗱 P 係負嘅，呢個負嘅，咁呢個拆括號咧180加 S 嚟噶嘛。咁所以調過去咧右邊就比較好啲，將嗰啲嘅 variable。咁所以 P 調過去啦，加 Q，R 調過去變加，咁 S 調過去變減，剩翻嘅咧就會係360加360減180，咁即係540度啦。咁所以原來咧咁樣已經做完咯。答案咧其實就係 dot 嚟嘅。